嗱，約拿書第一篇嘅講道，我提到約拿佢係一位好唔順服嘅先知，縱然佢嘅不順服，佢仍然喺當中都有表現出佢嘅順服。佢可以起嚟，佢可以去，不過佢唔係去上帝要佢去嘅地方。上帝要佢去尼尼微城，不過佢自己嘅心，佢決定去咗他施。但佢仍然都係願意起嚟，願意去，以至到好多時喺我哋嘅聆聽到上帝嘅心意嘅時候，我哋可能係連喐都唔喐，因為我哋覺得既然唔想去啊，直情喐都唔喐。我哋唔想離開我哋自己嘅一個好舒服嘅環境。但同樣，我睇到約拿，佢縱然去到最尾，佢有順服，但佢嘅順服當中仍然帶住好多憤怒，帶住好多仇恨，因為佢真係唔想尼尼微城嘅人能夠係回歸去到耶和華嘅懷抱裏邊，所以佢仍然係唔甘心地去宣講上帝要佢宣講嘅説話。我哋一時間會更加詳細嘅講呢一部分。但係同樣，當我自己去諗翻佢嘅不順服當中，仍然有好多嘅憤怒嘅時候，有時我都會諗翻我哋自己今日面對香港呢個情景，30幾日嘅一個佔中嘅情景，到而家我哋仍然似乎未有跡象去睇到點樣解決。當然，對於我哋不同嘅人，我哋望住同一件事嘅時候，可能有不同嘅內心嘅一種嘅回應。我哋每日可能望住電視機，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情緒嘅出現。甚至當我自己喺土耳其嘅時候，我望住土耳其嘅新聞，望住一啲嘅全世界都覺得係好公認、係好公平嘅一啲嘅新聞嘅時候，我望住個新聞，哇！原來香港已經死緊啦，不如我都唔好翻香港嘅，我喺土耳其做宣教算啦，即係因為翻嚟香港死緊啦。但係相對之下，我哋喺香港睇土耳其嘅新聞，我都覺得我都驚㗎，係咪？哇！又暴動啊，又示威啊，又 IS 啊，我容不如去咗翻唔到嚟啊！即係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情況，我哋好多嘅內心嘅感受。嗱，弟兄姊妹，啱嘅，我哋會有唔同嘅情緒，我哋唔同嘅角色，我哋唔同嘅背景，我哋唔同嘅崗位，我哋甚至唔同嘅年紀，望同一個新聞都可能有唔同嘅回應。嗱，我相信一定有。約拿一樣有，佢面對尼尼微城，面對亞述國，不斷同以色列有好多嘅仇恨，所以佢根本就唔想去尼尼微。最終去咗，佢都帶住好多憤怒、好多仇恨，係望住希望尼尼微城嘅人死晒最好。而同樣，我哋睇到人嘅盡頭就係神嘅開始。我哋好多時都係嘅，臨急臨危就去抱神腳。我哋好想神喺我哋最危急嘅時候去幫助我哋。對於約拿嚟講一樣，佢初初好勇敢，佢覺得我自己唔怕死，佢話你掟嗰個海就搞掂㗎。但點知當真係掟咗個海之後，佢就開始驚，開始面對嗰啲嘅海草纏住佢個面。當啲大水漫過佢個身嘅時候，當佢去到心底深淵嘅時候，去到坑嘅時候，佢就求告呢個神：個神啊，唔該你將我從坑裏邊去救翻出嚟。佢去到面對死亡嘅時候，佢原來一樣，佢都係驚自己嘅生命嘅失去。佢嘅禱告好有信心，佢相信上帝一定會拯救佢，佢相信上帝一定從坑中將佢提拔翻出嚟。而同樣，佢去到最尾，佢亦都係曉得去感恩，曉得去許願，曉得去還願。不過睇翻聖經嘅原文，佢仍然帶住一種嘅驕傲，佢覺得佢自己比水手優勝，佢自己比尼尼微城嘅人優勝，佢係上帝嘅僕人。嗱，當然約拿係一個，你話佢順服又得，你話佢好唔順服又得，以至到佢係好難觸摸佢嘅內心。但係上帝卻喺佢一個咁嘅先知裏邊，但係上帝仍然超越佢嗰種嘅情景，令到尼尼微城嘅人全部歸向翻耶和華神。嗱，當然我哋望住呢個約拿，就算去到第2章去到結尾嘅時候，聖經話神安排一條大魚將佢吐咗喺乾地上邊，佢不得不去到尼尼微城去講上帝要佢講嘅說話，但佢仍然唔甘心。我哋好睇到係唔甘心。去到第3章嘅時候，我哋睇到佢完全唔甘心。第3章第3節嗰度講，佢話尼尼微係大城，有3日嘅路程。去到第3章第4節嘅時候，約拿進城走了1日，
即係呢個城係應該行3日先可以行晒，但係呢個嘅約拿咧，只係行咗1日就算啦，做咗算啦，交差就算啦。而同樣去到第3章第4節嘅時候，我哋睇到佢所講嘅道嘅，我發覺可以話係聖經裏邊所講嘅道嘅係最短嘅道，淨係得5個字啫。喺希伯來文得5個字，喺我哋中文嘅翻譯就係話：再等40日，尼尼微必傾覆了。係一個嘅審判嘅一個信息。嗱，上帝要約拿去講一個審判嘅信息，唔係一個福音，係一個禍音嚟嘅。如果用嘅，佢話再等40日，尼尼微城就傾覆了。我相信一個咁不甘心嘅先知，用咗淨係1日時間去交差，去到尼尼微城。我相信我估啊，佢嘅心態就係、佢所講嘢嘅心態就係、你知唔知啊？就快死啦，得40日啫，40日就快死啦。香港剩翻5日就40日嘅佔中，你知唔知啊？嗱，即係話你就快死啦，你死緊啦咁，全講緊一啲嘅咒詛嘅説話，一篇5個字嘅道，5個字嘅道，而當中冇出現一個好重要嘅字，冇出現耶和華，佢連神都冇提，神都冇提。我覺得上帝要佢講嘅信息唔應該咁短，不過佢就算啦。講佢想講嘅嘢，因為佢根本就唔想尼尼微城人能夠信耶穌，所以佢就去同佢哋講，警告佢哋，佢話仲有40日啫，你哋就玩完啦，40日就玩完。但係上帝超越佢，但係上帝有冇能力咧？有，上帝嘅能力係超越咗，即係約拿佢唔甘心，佢唔想做，但係上帝超越佢，上帝有大能。但同樣，上帝嘅大能去到一個地步，佢能夠安排一條大魚去吞咗約拿，而約拿喺佢肚腹喺魚嘅肚腹裏邊3日3夜都唔死。我哋好多魚喺我哋嘅肚腹裏邊，但我哋從來未試過喺魚嘅肚腹裏邊。但係我哋喺魚而約拿喺魚嘅肚腹裏邊3日3夜居然唔死，係咪神蹟？絕對係。耶穌都話係神蹟。因為當時有人求耶穌，喂，再顯個神蹟嚟睇下嘅，咁耶穌話做咗嘅，約拿做咗嘅，3日3夜喺魚腹裏邊，佢唔死。我喺度諗，究竟哇呢個約拿喺魚腹裏邊3日3夜佢做乜嘢喎？大家估下佢做乜嘢係咪？即係祈禱之後有咩做啊？即係我都覺得唔知係咩做係咪？即係佢咩食咯？大家食咩？佢食咩啊？即係最多啲海水入嚟，去飲下啲海水。即係我係咁啊！哇，真係好啊！佢話喺魚腹裏邊食足3日魚肝油，即係哇！你知魚肝油幾難食啊？係咪？即係我係諗下由細到大，我細個時候我唔知而家，我細個時候見到啲白色嗰啲嘢就驚，你知唔知啊？而家就橙色啊，有啲白色啊，即係哇！佢做咩咧？咪弟兄姊妹，我發覺一個咁不甘心嘅人，上帝有佢嘅能力，令到佢可以喺魚腹裏邊3日3夜居然唔死。但同樣喺到第2章結尾嘅時候，佢一套咗佢喺岸上邊，然後佢唔甘心地用咗1日嘅時間嚟到去宣講上帝要佢宣講嘅其中一部分嘅信息，就係將禍嚟到臨到去尼尼微城。但係上帝又超越佢嘅心態，卻令到12萬嘅人全部歸向耶和華神。係咪神蹟？絕對係神蹟。但係原來上帝嘅神蹟並唔係單單係好多時係我哋所諗嘅一啲好我哋所唔明白，亦都係我哋可能唔係成日睇到嘅嘢。病得醫治，死人復活，跛嘅行路，即係盲嘅睇見，耶穌成日都做。比較少睇嘅就死人復活，我哋好少睇死人復活，即係我哋好少去到殯儀館去祈禱，主啊，奉呢個名起身咁啊！即係我哋從來都未做過，你做過未？我都未做過啫，係咪？我未做過，但係我哋未睇過，我哋話神蹟。但係如果我哋仔細去睇翻神嘅工作，神嘅工作唔係淨係單單係嗰啲叫做神嘅工作。我相信神嘅工作係包含咗上帝佢俾我哋嘅常理。咩叫常理？就係 common sense。我哋嘅上帝絕對係一個 common sense 嘅上帝，有常理嘅上帝。我相信今日我哋有常理去作某啲決定，亦都係上帝嘅作為嚟嘅。嗱，我相信我哋今日完咗崇拜，你去邊度食晏？你去邊食晏？我估啊，大家一定唔會去祈禱係咪？主啊，今日去邊間啊？
去聖容嗰度一定係邊間啊？唔知我相信你唔會祈禱，我估咋。嗱，你祈禱感謝主啊，即係唔關我事啊，即係我相信我哋唔會嘅。我哋有時我哋去到即係譬如而家坐車，我哋會祈禱啊，主啊，我應該坐的士好定坐巴士定係坐地鐵嘅？我哋好少嘅，我哋會常理嘅。去到邊度應該最準時去咩咧就去。我哋好少話去祈禱，甚至我哋有時牧師咧，我哋去食晏咧，見到有時同啲牧師食晏，忽然間個咖啡嚟到，一飲一啖咖啡，哎呀唔記得祈禱，唔記得謝飯，於是就話30蚊以下嘅就唔使謝飯啦，即係啊嗱，我哋會有好多呢啲嘅藉口，知唔知啊？即係我哋會有好多呢藉口啊！30蚊以下唔使謝飯，30蚊以上先係謝飯，因為而家 Starbucks 都33蚊係咪啫？啊嗱，我哋會有好多藉口。嗱，常理，我哋好多時運用我哋嘅常理去作某啲嘅決定。同樣，我哋睇到約拿一日可以令到尼尼微城信晒耶和華神，係神蹟。哇！一日搞掂，即係如果香港700萬人除12萬，可能5日唔知幾日搞掂嘅啫。嗱，真係嘅神蹟。不過，如果我哋仔細睇翻即係當時嘅地理環境，我哋發覺原來上帝鋪咗條路，係讓約拿係喺嗰個時間去到嗰個地方，能夠用一日可以轉化咗成個尼尼微城。其實上帝可以用天時、地利、人和去轉化。我哋有冇問過點解耶穌要出世喺羅馬時代？點解耶穌唔出世喺而家？如耶穌而家就見到耶穌係咪啫？點解唔出世喺再前啲咧？點解喺羅馬時代？因為喺羅馬時代正正係整個嘅當時成個小亞細亞地方、歐洲嘅一啲地方，全部係語言統一嘅，都係講希臘文。語言統一，而同樣條大路通咩啊？通羅馬。羅馬當時係起咗好多嘅公路去到好多地方，所以保羅先可以咁容易去傳福音。因為第一，保羅最單到唔使學語言啊。我哋嘅宣教士去到任何地方都要學語言啊。去到土耳其就要學土耳其話，去到阿拉伯就要學阿拉伯話，去到非洲就要學非洲話。學語言都要幾年啦，大家明唔明意思啊？都要幾年先學到語言啦。但係當時唔使。上帝係將福音係擺咗喺嗰個時間作為開始，一定有上帝嘅鋪排喺度。而同樣呢度一樣，其實上帝鋪排咗一條路，係俾約拿就喺嗰個時間入到去尼尼微城。所以今日我同大家係講緊上帝嘅常理，就係天時、地利、人和3點。天時點解咁啱？約拿係去到尼尼微城嘅時間，大概係主前772年到745年之間嘅時間。當時呢個時間正正係亞述國嘅國勢開始衰嘅時間。點解衰嘅？就係因為佢哋好多內戰、好多內亂，自己打自己，同埋加埋好多嘅天災，令到人心惶惶啊！即係上帝就好似喺嗰個時間營造咗一個咁嘅環境，就讓約拿去講一篇咁簡單嘅道，就令到人嘅心被呢篇道去打動。弟兄姊妹，原來人心惶惶，正正係教會一個好重要嘅角色，係俾到人一個真正嘅盼望係乜嘢？今日我哋嘅盼望係一個永生嘅盼望。今日我哋盼望就係將來有新天新地嘅盼望。將來嘅新天新地係冇再有死亡，冇再有眼淚，冇再有疼痛，冇再有疾病嘅地方。所以變咗喺人心惶惶嘅時候，喺人冇方向嘅時候，我哋最重要，教會仍然持守我哋嘅責任，嚟到將呢個真正嘅盼望嚟到傳開。當香港去到面對83、84年嘅時候，1983、84年嘅時候，正正係中英聯合聲明嘅時候，正正係戴卓爾夫人跌親嘅時候，我哋成個香港要回歸我哋嘅中國嘅時候，當時香港人好多嘅恐懼，好多嘅擔憂，特別香港教會更大嘅擔憂，因為我哋唔知道教會會變成點。去到97年嘅時候，去到89年，我哋仲驚，因為都唔知香港會變成點樣都好。但係我哋回頭望翻97年去到即係97年、89年去到97年嗰段階段裏邊，好多個恐懼裏邊，但係我哋睇到原來教會只要持守我哋嘅責任，持守我哋嘅使命，我哋睇到上帝仍然係會令到好多人喺一個無助冇盼望當中得到盼望，而能夠信於耶穌。去到2003年，我哋知道 SARS
好恐懼，好多人驚。有幾個月時間，我哋活喺一個恐懼裏邊，就係究竟聽日死幾多人？每日夜晚翻到屋企，我哋一定打開電視機，今日又死12個，今日又死3個，今日死2個。我哋每一日都被恐懼去籠罩。但係我哋嗰年嘅4月份，我哋去到新醫館一個復活節嘅崇拜裏邊，我哋睇到有幾百人能夠願意去侍奉上帝，有好多人信耶穌。嗱，弟兄姊妹，原來喺危嘅裏邊就有機。問題就係話，我哋今日我哋會唔會喺而家香港一個人心惶惶裏邊，我哋仍然可以種下一粒福音嘅種子？所以12月24號我哋報佳音，如果嗰3個地方啲人仲未撤離嘅，當然我唔希望去到咁耐啦，即係我自己心啊。但係如果真係未撤離嘅，我哋更加要去嗰個地方嚟到將真正嘅愛、真正嘅平安，咩叫真正嘅平安？咩叫真正嘅愛？嚟到係同全香港人去宣告。我相信上帝一定會使用我哋香港教會，只要我哋忠心於上帝嘅使命，上帝一定會轉化香港。Amen。所以弟兄姊妹，真係嘅，我哋嘅角色喺呢個時代人心惶惶，上帝仍然擺我喺度，仍然擺你喺度，一定有佢嘅使命。所以同隔籬講，一定有嘢做嘅，你唔使驚吓，一定有嘢做啊！因為一定有嘅，上帝鋪排咗一個環境俾約拿去，一個人心惶惶嘅環境。第二，地利，呢個地理意思就係呢個城市其實唔係好大。當時約拿去嘅城市唔係好大，真係3日可以行晒。所以我哋好深信上帝要人做嘢，亦都有佢嘅常理。上帝知道約拿係可以行到3日路，可以令到成城嘅人聽到上帝要佢哋聽到嘅信息。換言之，上帝俾我哋嘅使命，我哋一定係能夠做得到嘅。好多時係我哋逃避。上帝有時俾我哋有1000，俾我哋有2000，俾我哋有5000，一個比喻。換言之，今日上帝俾我哋有1000，我哋自己要忠於上帝俾我哋1000。我哋有2000，就忠於上帝俾我哋嘅2000，忠於上帝俾我哋嘅5000。上帝會唔會再加能力俾我哋？會。當我哋忠於上帝俾我哋而家嘅位份嘅時候，上帝有可能係會加我哋，俾我哋更大嘅能力去為主去做更大嘅事，會嘅。不過上帝要睇我哋今日是否忠心喺上帝俾我哋而家嘅使命。如果上帝同我哋講，佢話：今日同福堂只係頂我得5000幾人啫，我就會忠於上帝俾我呢5000幾人。不過如果我忠於上帝俾我呢5000幾個弟兄姊妹，我就會繼續去祈禱。我上帝啊，會唔會繼續你加添能力俾我哋教會，俾我哋繼續嘅去為你去作光，為你作鹽，令到教會有更多人能夠透過同福堂去認識耶穌。但弟兄姊妹，我信，但係上帝要我哋忠於上帝。上帝俾我哋知道今日呢個地方係咁大，你做得到嘅，你得嘅。今日上帝俾我哋有信心去做上帝要我哋做嘅嘢。第三，人和。咩叫人和呢？其實係要民心歸向，內部團結嘅意思。人和就係我上個星期講到，今日香港教會要更加嘅合一。今日香港教會係要更加嘅團結，因為當我哋很團結嘅時候，我哋就能夠發揮更大嘅能力。當時呢班尼尼微城嘅人聽完呢5字真言，得5個字嘅信息，哇！如果真5個字能夠令到全城信耶穌嘅，哇！真係好簡單，我真係好想抄呢篇講道啊！真係，即係哇！一講就全部信晒耶穌，全部信晒耶和華神。呢班人尼尼微人，佢係信服神，便宣告禁食，從最大到最細嘅都穿麻衣。成班人聽完之後，就全部披上麻衣去認罪悔改。佢哋信服神，成班人走埋一齊，我哋認罪悔改㗎，認罪悔改，認罪悔改。佢哋嘅認罪悔改，佢哋對神嘅信服，打動咗尼尼微王嘅心。尼尼微王一聽到就即刻離開佢個寶座，除咗佢件皇服，披上麻衣，就開始宗教改革。用今日嚟講，當時尼尼微皇帝就開始宗教改革，佢希望將整個城市能夠變成基督化。但係弟兄姊妹，從邊個開始啊？民眾開始，民眾嗰種嘅信服神開始，佢哋認罪悔改開始，帶動到皇帝同樣去令到宗教改革。當時嘅改革有3樣嘢。
3樣嘢。第一，佢話人與牲畜當披上麻衣。當然我諗咗好耐，點解牲畜都披上麻衣？即係點解動物都要披上麻衣？咁當然好多人會問，即係問我，即係以前都問過我，即係究竟我哋屋企嘅寵物會唔會上天堂咧？即係係咪？咁我真係答唔到，我而家答唔到。不過我深信上帝愛寵物，我深信上帝愛動物，因為動物都係上帝所做嘅。而同樣，當然人與牲畜當披上麻衣，我覺得當時呢個皇帝係有少少舊約挪亞嘅觀點，即係挪亞時代所有嘅動物一批一批嘅都去到挪亞方舟裏邊。所以我琴日嘅 Facebook 我都擺咗我其中有已經離開世界嘅寵物，我隻貓乖乖喺我個網頁裏邊，因為我唔知道我個乖乖將來會唔會喺天上邊，我唔知。不過我成日都為佢祈禱，我祈禱到17年，我幫佢，即係，但當然我未必去到好盡。我未必去到某啲人嘅，好似去到好盡，有寵物嘅崇拜。即係而家有啲牧者曾經搞過啲寵物崇拜，帶啲寵物去崇拜。咁我唔敢去到咁盡，我唔敢話人哋啱或者錯，我唔知。不過寵物崇拜我都唔知佢哋點樣崇拜，究竟係喔喔喔定係喵喵喵，我都唔知，我都唔知。但我唔知，我未去過啊，即係因為我唔會去到咁盡啊，因為我唔識呢啲嘢。但係神愛寵物，神愛牲畜，神愛牛。神愛羊，但弟兄姊妹，我覺得係嘅。但係第二，佢嘅改革就係話，佢話人要切切嘅求告神，好得意嘅。佢話人要切切嘅求告神。約拿宣講神嘅話嘅回應就係人要切切求告神。就係問題，今日我哋教會唔夠膽去宣講神嘅話。我哋過去好多年，我哋好驚去講。喂，人有罪啊！哇，又講罪。你知我哋成日都話翻嚟教會淨係聽人講罪。我哋好多罪咩？我哋冇好多罪啫咁。於是慢慢你唔敢講啊。於是開始有啲另一個嘅觀點就係開始出現，係淨係講愛德㗎，用愛去吸引佢哋，用愛啱有愛。但上帝仍然有公義。有啲教會可能去到教會，牧師會教佢點樣投資。啱，我哋要發達，感謝主。但另一方面，我哋會唔會亦都係講人嘅貪婪？人嘅情慾，人嘅眼目嘅情慾，今生嘅驕傲，我哋夠唔夠膽去講呢啲嘅嘢？嗱，聖經話俾我聽，當約拿夠膽去講上帝嘅説話，講神要佢講嘅説話嘅時候，人嘅回應係咩啊？切切嘅求告神。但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有冇夠膽去宣講神嘅話？當然喺過去呢個幾月，我哋睇到可能好多基督徒可能都有好多唔同嘅表現。我哋嘅表現可能係令到我哋有時係灰心，特別去到第3點呢個宗教改革裏邊，呢個王就話：各人要回頭離開所行嘅惡，丟棄手中嘅強暴。即係話今日呢個皇帝話：你心裏邊有耶穌，用今日嘅術語，你今日你係基督徒，你唔係淨係內在嘅基督徒，你嘅行為都應該係基督徒，啱唔啱啊？即係話我哋唔係淨係啲賣係基督徒嘅啫，都唔敢同人講嘅啫。行出嚟就第二個樣，即係以前講少，在教會係隻羊，在社會就係隻狼，翻嚟教會就披着羊皮一隻狼入咗教會。呢個以前講，但係而家我哋發覺開始有啲擔心，擔心就係話今日我哋有時講説話都係基督徒唔應該講嘅説話，所以。而家好應驗雅各書，雅各書話舌頭係身體裏邊最細，但帶嚟嘅禍患係最大。我唔係話今日我哋唔可以講責備嘅説話，但係我哋覺得當我哋講責備嘅説話嘅時候，我哋都要問翻自己：我係咪基督徒？過去928之後，有弟兄姊妹同我講，有同工同我講，佢話：牧師，你知唔知啊？我哋嘅會友啊！喺 Facebook 啊，講粗口啊！哇，講粗口，哇，唔使去到咁盡，哇，係咪講粗口？好多嬲怒，好多憤怒，好多會友責備教會啊，知唔知啊？話教會冇嘢做，唔夠公義啊！弟兄姊妹，我唔係介懷大家去講，不過我哋講嘅時候要諗一諗我哋自己嘅身份，我哋係基督徒嚟嘅，我哋係基督徒嚟嘅，我哋要與蒙召嘅恩嚟到相稱，但係如果我哋即係將我哋嘅牢騷發出嚟，
唔係問題。我唔要你大家去壓抑自己嘅牢騷，我唔係要大家壓抑，亦都唔係話教會唔可以鬧，教會絕對可以鬧，你咪鬧咯。我都唔係完美嘅，知唔知？全世界冇一間教會完美嘅，你信唔信啊？你幫我揾間教會完美啊？你幫我揾啊！揾到之後，你一去就變咗唔完美嘅，因為你唔完美啊嘛。冇一間教會完美，我唔完美，所以同福堂一啲都唔完美，絕對可以鬧。不過我哋要知道，我哋今日嘅身份，連一個尼尼微嘅皇帝都會講，我哋要離開我哋嘅暴行。弟兄姊妹，今日我哋要諗翻我哋自己嘅身份。我唔係話 Facebook 大家唔可以用，唔係話唔可以寫嘢，絕對可以寫。你可以話，邊個知道係我啫？我都用假名啊嘛，係咪啊？整隻狗頭喺度咪得咯，係咪啊 ？Facebook 冇我樣噶。但中國人有句說話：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為。弟兄姊妹，我今次係比較嚴厲講呢樣嘢，真係嘅。Facebook 我都用，不過如果你要鬧我嘅，你咪寫封信鬧我咯，但係要簽名咯，我知道邊個咯，我要同你傾偈咯，但我可以公開講我唔完美。不過我信，當我哋講真理嘅時候，人會切切嘅求告邊個？求告神。去到最尾，我發覺呢個皇帝好謙卑。我哋讀一讀第3章第9節。我哋讀一讀第3章第9節，呢度講，準備1、2、3。或者神轉意後悔，不發烈怒，使我們不至滅亡，也未可知。佢經過宗教改革，呢個皇帝做晒，但係佢最尾講句說話：我做咗應該做嘅。但係神，你點做？我唔敢講，我唔敢去吩咐神做嘢。但係弟兄姊妹，真係嘅，冇人完美，我哋只能夠做我哋應該做嘅嘢。我哋嘅角色就係做上帝要我哋做嘅使命。如果係真理，係唔會變。有一個故事，一個真實嘅故事，喺美國第7任嘅總統叫做 Andrew Jackson。佢有一次佢去到一個聚會，有個佈道家叫做彼得，一個佈道家。咁當彼得準備上台講佈道信息嘅時候，有人撞呢個彼得牧師。佢誒，總統嚟咗啊！你講嘢小心啲啊！咁於是佢聽完之後就上台，佢就講啦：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今日我上台之前有人撞我，就話總統喺我哋當中。但係我亦想同大家講，如果總統唔承認佢自己同世人一樣有罪，佢都一樣落地獄嘅，因為呢個係真理。如果施娃坐喺度，我都會同佢講：你唔信耶穌，你唔認罪悔改，你都落地獄。周永康嚟到，我都會同佢講：真係一樣。啲學問思潮啲人嚟到，我都會同佢講：你唔信耶穌，你都落地獄。因為真理唔會因為你嘅背景而改變，你咩？呢個就係真理啊嘛。如果真理因為人可以改變，就唔係真理。如果我講真理，你話你唔代表我，唔係你個事咯，你落地獄咯，關我嘅事係咪？我同你講咗噶，你唔認罪悔改落地獄噶，講咗。因為我唔信，唔信咯，唔關我事係咪？因為你唔代表我。弟兄姊妹，如果係真理，我就夠膽去講，哪怕你係邊個人坐喺度，我都會講。如果你唔認罪悔改，你一樣落地獄。但係今日呢個世代嘅教會就唔敢去講上帝要我哋講嘅真理。但上帝有寬容，上帝寬容尼尼微城40日，但係上帝知道佢哋一日搞掂，一日已經信晒，因為上帝知道晒一切。但係上帝知道晒一切，仍然有40日。上帝俾挪亞有120年去起呢個方舟。上帝有冇寬容？有。上帝而家唔翻嚟嘅原因，仍然係佢嘅寬容，因為神願萬人得救，不願一人沉淪。有冇寬容？有，到今日都有。不過
呢個寬容唔代表我哋唔需要去講上帝嘅真理。所以弟兄姊妹，人好得意嘅。我琴日同人傾偈，有人同我講，佢話牧師啊，你知唔知啊？出邊傳你係佔中嘅。哇！我佔中派，我佔中。我唔係喎，以前啲人話我被統戰咗喎，而家話我佔中。原來不同人望我可以有不同角色嘅，知唔知啊？啲佔中啲人覺得我係佔中，唔佔中啲人覺得我唔係佔中。哇！我扮得幾好嘢，係咩人當中做咩人啊？真係做晒聖經嘅嘢，係咪真係？我係咪真係咁人格分裂？我就問佢啊，我話點解要話我佔中啊？點解啲人傳我佔中啊？就因為成日見到我喺出邊。我點可以唔喺度啫？我教會喺銅鑼灣，我屋企喺旺角。我點啊？唔通我唔去啊？我前日我都去到游水城啊！前晚7點半我都去游水城啊！我睇啲人擔遮啊嘛，我想睇下嘛，係咪啫？彭定康擔遮，知唔知啊？今朝彭定康喺英國擔把黃遮啊！哇！真係幾奸呢啲人，我真係。英國關於咩事啫？你都唔關我，關於我咩事啊？我呢句說話就係我已經被統戰咗，知唔知啊？不同人睇我有不同嘅角色，不過我係佔中或者係唔佔中，我11月8號就有分享。我唔會喺呢度講，呢度講太危險啊！呢個人多得滯，都係人少少講好啲。但係弟兄姊妹。但我要同大家講，我係要講真理 ，Amen。我要講呢個福音，仍然係改變人心嘅。我要講今日冇嘢係可以改變世界，除咗耶穌基督可以改變世界 ，Amen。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將掌聲歸俾耶穌，歸俾耶穌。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佢只係降生喺馬槽，佢體會好多貧窮人嘅心。佢絕對明咩叫做貧富懸殊，所以佢宣講我哋要服侍孤兒寡婦。耶穌完全明，但係佢明裏邊，佢冇去推翻羅馬政權，佢冇。好多人話今日香港教會忘記咗要行公義、好憐憫，但係我哋好多時。我哋真係要去得全謙卑嘅心，與神同行。我哋要與神同行，所以弟兄姊妹，翻去睇聖經啊，唔好聽我講啊，唔好聽啲神學家講咁多嘢噶，啲神學家嗰啲係錯嘅，我覺得，因為神學家係自己諗嘢出嚟講。Facebook 小心啲啊，真係噶，我哋要慎思明辨啊。包括我講啲嘢，你都要慎思明辨。我唔係叫大家偏我，我完全唔好意思。喺 Facebook 有啲神學家，我真係驚，啲神學家都講粗口。不過我唔想講邊個，驚我怕俾人告我話佢誹謗佢，因為佢即刻 cut 晒嘅會，好快。但弟兄姊妹，如果係咁，我要反思我哋嘅教會而家嘅現況係乜嘢？我更加要深信，今日上帝容讓呢件事嘅發生，就要我哋睇翻我哋自己嘅現況。我哋有冇高舉上帝嘅真理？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再一次起立嘅時候，我從來未試過咁大膽講嘢。可能同會問我呢邊度擺唔擺上網？我照擺，係，因為我相信係真理，我信係真理，我信我講嘅真理，我信耶穌基督今日係香港作王 ，Amen。我信唯一福音係可以改變人心 ，Amen。我信今日神要改變嘅唔係呢個環境，係要先要改變我哋嘅心境。所以求主幫助我哋，我哋要宣告耶穌今日係香港嘅王。耶穌，我哋願你為王 ，Amen。如果當中有未信耶穌嘅朋友，或許主今日感動你，我相信心境嘅改變係重要過環境嘅改變。耶穌基督嘅福音可以改變你嘅心境，只要你願意去到耶穌面前認罪悔改，打開你嘅心，接受耶穌基督入到你嘅生命當中，耶穌就與你一同嘅坐席，耶穌嘅愛就進入你嘅生命當中。
如果係咁嘅朋友，如果主今日感動你，好想信耶穌，我邀請你好勇敢，可以行出嚟喺我右手邊，我好想為你祈禱，我好想祝福你，讓耶穌今日俾你有機會入到嚟呢個地方，絕對唔係偶然。耶穌有佢嘅時間，有天時、地利、人和。同樣，如果弟兄姊妹過去呢個幾月，好多嘅情緒，而呢啲情緒令到我哋冇一個好嘅睡眠嘅質素，瞓得唔好，我哋好想為佢祈禱。而同樣我哋當中如果有身體有軟弱嘅弟兄姊妹，我哋好想為佢祈禱，為你嘅疾病祈禱。我哋好深信醫治嘅主權係神，但我哋有責任去為你禱告。我哋願意擁抱你，為你去禱告，帶住信心嚟為佢祈禱，讓上帝喺你嘅生命當中嚟到去轉化醫治，讓你從今日開始，你個睡眠質素係可以更加嘅係有進步。所以按照上帝對你嘅感動，你想信耶穌嘅，可以喺我右手邊；你想祈禱經歷上帝對你嘅觸摸同埋醫治嘅，就係左手邊。你話如果我未信耶穌，我都想經歷醫治得唔得？都得嘅。你話行出去右手邊嘅時候，我亦都會為你嘅需要祈禱嘅，為你嘅疾病祈禱。所以最後淨係唱一次首詩歌，我哋祈求天父佢對你嘅感動，想信耶穌嘅就右手邊，想祈禱嘅就左手邊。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權能、醫治同埋充滿，常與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同在。特別如今日信耶穌嘅弟兄，我哋心裏邊仍然有掙扎嘅朋友，今日需要被服侍嘅，需要經歷你自己俾佢哋嘅生命嘅安靜，能夠有好嘅睡眠嘅，身體有醫治嘅，求你一一嚟到觸摸，聽我哋嘅祈禱，奉主名求，阿們。我哋將掌聲歸俾耶穌啊嘛。